各位朋友，大家好啊！Adobe 剛啱 upgrade 咗佢嘅 Camera Raw 去到13.2，其中裏邊有一個新嘅 function 咧，可以話係低解像相機或者低解像圖片嘅救星啊！今日我哋就一齊睇睇啦。喺未開始之前咧，我想介紹下我哋攝影小國呢個 channel。而家你個 channel 裏邊已經有幾十條關於攝影啊、修圖啊、打光啊呢啲咁嘅相關話題嘅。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興趣嘅話，記住訂閱我哋個頻道支持下啊！好，講翻我哋嘅主題，喺 Adobe 最近嘅一次 upgrade 13.2裏邊咧，佢發布咗一個好重要嘅 function 叫做 Super Resolution。咁啊，佢就話可以將啲相片放大1倍。咁啊，面積真係放大4倍噶咯喎，咁我就即刻攞嚟玩玩啦。哇，真係好犀利！一試完咧，我簡直覺得佢係一啲低解像相機或者一啲舊嘅低解像照片嘅救星啊！我哋而家一齊去網站度睇一睇啲 detail 啊。係啊，提大家，今日段片咧就好多圖片嘅比較嘅，咁啊最好可以嘅話咧就喺電腦度睇，咁啊會睇得個圖片比較清晰啲。好，我哋首先去 Adobe 個網站睇睇，佢嘅介紹咧就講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嘅新功能咧就有能力將一個10 megapixel 嘅相片咧變成40個 megapixel。咁換句話講，個面積即係放大咗4倍喎，其實係非常犀利㗎。咁呢度都有提到少少佢個程式發展嘅背景嘅，佢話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呢個功能咧就係源自2年前發展出嚟嘅 Enhanced Detail。咁2年前嘅 Enhanced Detail 咧，佢就會話係根據佢嗰個感光元件嗰啲點嘅排列咧，佢有一個演算嘅方法，能夠將一個窩裏邊嘅圖檔咧就改善嘅，將佢有啲唔好處嘅地方嚟修正嘅，咁出到嚟咧就會個圖片會清晰啲啊，靚啲啊咁。咁今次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咧就係呢個 Enhanced Detail 裏邊再發展出嚟嘅新嘢嚟嘅。咁佢呢度都講得好犀利㗎啦，已經話可以將個圖片咧放大4倍㗎，咁又唔會有起格啊或者蒙咗嘅情況。咁嗱，呢度我哋睇呢張相片咧就真係好犀利㗎。喺呢度仲有提到咧，佢呢個新 function 咧係用咗 machine learning 呢個方法嚟教個程式點樣聰明啲，放大啲相放得靚啲。聽落好似好複雜啊，但係呢啲我哋唔使理嘅，因為去到最後 end user 嗰度咧，我哋都係撳一個掣，嗱喺度講啦，press a button 就可以將個10 megapixel 嘅相變成40個 megapixel，咁就非常方便。咦，咁如果咁樣睇法就有啲似 Photoshop Dual Filter 裏邊個 Super Zoom 啊，嗰個都係按一下咧就可以放大，又話係無損嘅喎。咁如果大家唔知 Super Zoom 係咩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 Photoshop 新功能介紹嘅 Super Zoom 嗰段片，咁就可以睇翻㗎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睇睇。嗱，呢度佢仲有提到咧，點解要放大啲 pixel 咧？佢話而家我哋通常都社交分享啊，嗰個圖像都唔使好高解像度嘅喎，點解仲要做呢啲嘢咧？咁佢度舉一啲例子嚟講啦，譬如影呢隻熊嗰陣時，佢要保持一個安全嘅距離，咁張相影咗出嚟咧，佢就好需要裁入去嚟放大嘅。而呢張相裁咗出嚟之後得4 M，咁變咗好多情況咧唔夠用嘅，咁就需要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咧就可以幫到手啦。仲有一個情況就係一啲舊嘅相，之前好多年前影落，但係嗰陣時個科技啲相機個解像度係低啲嘅，咁或者而家你有啲用途你唔夠啊，覺得唔夠大嗰陣時，咁可以攞翻啲舊相出嚟放大翻去咯，又可以盡量保持到裏邊嘅 detail 嘅。咁呢度係一個例子啦。第三就係有時有啲相咧真係好需要有一個剪裁個空間嘅，譬如打雀嘅朋友咁，可能印咗出嚟，佢好需要一個剪裁嘅空間俾佢可以剪裁個相嘅。如果你個圖片個 resolution 太細咧，你就做唔到呢樣嘢喎，因為裁咗出嚟變咗起晒格，咁啊變咗冇用咯。咁仲有啊，當然就係曬相啦。如果你想曬張大相出嚟展示，或者喺啲展覽會度用咗你嘅相嚟做 poster 啊，或者一啲好大型嘅陳列嗰陣時，咁如果個 resolution 太細咧就唔得㗎喎。咁呢度又係另外一個用途啦。
再講翻個程式個開發啦，佢就提到咧，佢係用咗嗰個相機嘅 sensor 嗰個圖案嘅排列咧嚟做咗好多研究。咁啊，之前嗰個 enhanced detail 咧就經過 machine learning 呢個過程咧就研究咗出嚟點樣先可以令到還原出嚟嘅相片咧就最清晰、最優化嘅。今次嘅 Super Resolution 都係 base on 呢樣嘢發展出嚟㗎。咁佢話咧，佢曾經俾過百萬張相片，一個原生嘅 reference 個 resolution 啦，一啲就係細啲嘅 resolution，教個程式點樣將個細嘅解像度變翻一個大嘅解像度，咁就經過無數次嘅學習，咁個程式咧先會做到今日嘅效果嘅。所以佢就話，如果你想最好嘅效果咧，都係用 RAW file 係會最好嘅，但係佢都會支持其他嘅影像格式，例如 JPEG 啊、TIFF 嗰啲類嘅。咁喺呢度咧就會提到一啲技術上嘅資料，係講點樣個程式咧演算一張細嘅相片，就還原翻去一個大嘅相片。咁個過程之間係經過無數嘅學習，咁最後咧佢真係可以做到，即係還原度係非常接近嘅。但係與我哋即係 end user 用家就唔好理佢啦，我哋撳一個掣就得㗎啦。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嗰啲，都可以入 Adobe 嘅網站度睇到嘅。咁個連結即係我都會擺埋喺個影片嘅內容裏邊㗎啦。好，我哋而家即刻入個程式睇睇啊！好，提提大家呢個新嘅功能咧，暫時咧只可以喺 Camera Raw 直接開個圖片先可以用到嘅。經過 Lightroom 或者 Photoshop 咧，喺而家錄音呢一刻咧，暫時就未得嘅。咁佢話會好快就會推出㗎啦。咁我哋即管睇睇啦，或者而家你睇到個片成出咗都唔定。但係如果真係未出嘅話咧，咁大家記住就要喺 Camera Raw 度直接開幅相先會能夠做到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嘅。咁點樣喺 Camera Raw 度直接開幅相咧？首先我哋要開咗個 Adobe Bridge 呢個 program 出嚟先嘅。咁你就去揾到你自己嘅相啦。跟住你揾到你嘅相之後咧，你要撳右邊老鼠揀 Open in Camera Raw。嗱，見唔見到呢度啊？咁佢先可以用 Camera Raw 直接開個幅相片嘅。開咗出嚟就係咁嘅樣噶啦。呢個就係 Camera Raw 裏邊嘅 interface，咁有啲似 Photoshop 裏邊嘅 Camera Raw 或者 Lightroom 嘅，但係你一定要咁樣開咧，先可以用到呢個新 function 嘅。暫時咧係唔可以喺 Lightroom 或者 Photoshop 度要直接咁樣開，但係相信好快就得噶啦。咁開出嚟之後，撳個右老鼠，見唔見到有個 Enhance 啊？咁我哋再撳呢個 Enhance，佢就會出咗呢個 Enhance 嘅界面。咁如果你係 RAW file 咧，佢就會有埋俾你選擇呢個 Enhance RAW Detail。呢個 Enhance RAW Detail 咧，即係等於以前嘅 Enhance Detail，大家佢分開咗兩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 Enhance Detail 啦，就係一個 RAW Detail。第二個部分就係放大個 Super Resolution。如果你個相片係 JPEG 或者 TIFF 嗰類咧，咁你可以揀 Super Resolution 啦。如果呢個相片係 RAW 嘅話，你兩個都可以揀嘅。咁呢度啦，佢已經有個好細格嘅 preview 俾你睇睇張相，即係你做咗你要嘅效果嘅情況係點。嗱，譬如呢個咁樣，隻眼呢個部位，呢個就係 enhance 咗之後嘅樣。未 enhance 之前係點咧？撳落去就係未 enhance 之前嘅，即係未改善之前嘅。咁你見到咧，隻眼一摸嗰啲位都有啲格仔啦。咁如果 OK 嘅話，咁咪撳 enhance，佢就會 gen 多個 DNG file 出嚟嘅。呢度我唔試俾大家睇啦，因為都要啲時間嘅。咁要幾耐咧？喺度計算話要5分鐘。咁其實我呢度試就唔使㗎，好快已經做到噶啦。但係佢都網站都有提到啦，唔同嘅電腦、唔同嘅 GPU 個速度咧可能會好大分別嘅，大家要留意。咁好，我哋揸下 Photoshop 睇一睇佢轉出嚟嘅相啦。好，呢個 Photoshop 而家開幅相片出嚟，嗱，右手邊嗰張咧就係原生嗰張相嚟嘅，左手邊呢張咧就係經過 Super Resolution 轉化出嚟比較大啲 file 嗰張相片。嗱，大家可以睇到喺一樣 size 之下咧，譬如呢隻眼咧已經起晒格仔咧，佢呢邊真係可以保留到，即係盡量保留啲 detail 啦。我唔敢話佢好濕，但係起碼比未做之前係好好多，唔係好少啊。
係好多。我真係覺得咧，呢個真係低解像度圖片嘅救星啊！因為放大咗4倍咧，其實好犀利㗎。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睇下我哋嗰個相機解像度要幾多先夠嗰段片咧，裏邊有一啲解像度嘅介紹。咁放大咗4倍咧，其實係好犀利嘅。咁你嗱，大家見到呢啲位，咁如果用咗佢個 Super Resolution 咧，就 move 晒啦。咁呢個 function 真係好犀利啊！嗱，眼眉位呢啲啦，咁如果你真係有啲風景相啊，或者有啲某啲相要裁相啊，咁你做咗呢個步驟之後，你嘅裁相嘅空間就會好大噶啦，或者陳列海報放大相都非常有用。好啦，今日就係講到呢度嘅啫，拜拜。